大家好，我係 Eden 啦，跟住玩係刀具競技場。我今日同阿哥一齊玩刀具競技場，佢已經自己入咗去。Hello 阿哥入咗嚟啦，唔到嘅。我喺都係佢都會競技場嗰啲，我係藍色都係嗰個有粒手指頭喺後面殺咗佢，yes多謝。我媽係我阿哥係嗰隻貓，好嘅，咩嚟嘅？呢個又係趁火打劫，喺後面殺咗。唔係真係殺，係只係請問驚喜咩事？哇！殺咗嗰個。呢個係啊，你阿哥你講得太遲啦，我講得太遲。咁多回得女嘅。可能你要較大聲啲提醒大家，因為啱啱因為我家細聲，所以你可以較大聲啲先聽到我把聲咁啲，因為我嗰個啱啱講嘢嘅聲係比較細聲，同埋個遊戲嗰個遊戲聲咧就會聽得比較清楚。可能冇太清楚啊！所以我有新嚟嘅先生，呢話究竟好勁！哇！呢個動作有啲喐得好奇怪。呢把嘢要屈嘅嘢，其實佢呢個我拎斧頭嚟，我拎斧頭其實我覺得佢都唔勁啦。點解可以拎斧頭佢自己咁勁？殺都殺得咁勁，等2分鐘搞掂，呢嘢真係容易搞掂，因為唔會有人追手啊。唔好跟住啲人，因為好陰險，個都係抽嘅。你睇下呢個成日好鬼鼠嘅，即係趁火打劫，即係所以我以前唔知我哋咧，先殺咗嗰個金人嘅，即係耶！我阿哥同我一齊。我係呢個，因為呢個先好企嘅，我好認真嘅，因為呢個市長，殺咗呢個先，好彩俾阿哥殺咗，唔係嘅嗰條麻煩好晒。佢得1半血咋，睇下其他人殺唔殺到佢。打呢個人，多謝。呢個好得戚嘅呢幾個。啱啱上一個師傅佢都好多。不過我今日上片哎呀！當然啦，我玩遊戲都係唔好講大家玩家嘅名出嚟，因為如果個玩家睇到嘅話咧，咁就弊。即係唔係大眾嘅，唔好講出大話名。
不過我有時都會講自己玩嘅時候。就係咁，我哥就攞第一名。咁呢個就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